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One Man Bang Bang 頻道啊！大家睇下呢度，估唔估到呢度邊一度嚟啊？冇錯啦！嗱，今日咧我就係同大家咧去到北角區啊，港島東區嘅北角區嗰度咧，就去探店。探咩店咧？就係睇睇咧，有兩間咧喺北角區咧屹立咗超過50年嘅百貨公司，一間咧就係新都城百貨。一間咧就係華豐百貨，咁咧呢兩間百貨公司咧，依家咧都進行緊呢一個或者將會啊進行緊呢一個維修啊，或者係呢個叫做重新裝修咁嘅樣啦。咁其中咧華豐咧就一度裝修咧就一度營業緊嘅，就不間斷嘅。咁但係新都城呢個百貨咧，佢就會喺今年咧25年嘅7月咧開始重新裝修啦。咁但係我睇啲資料咧，佢就話咧未定到咧會裝修幾耐，同埋幾時會營業翻。咁即係開唔開翻咧都成問題㗎。咁咧趁佢而家仲營業咧，咁我同大家咧走去行一轉先啦。新都城百貨，好 ，let's go。哇！呢間咧百貨公司咧，1974年開張嘅，咁到依家咧都50年咁滯啦。好，咁我哋入去咧睇睇入邊個環境點樣啦。佢都係一啲舊式嘅百貨公司嚟㗎啦。哦，G2000仲喺度，哇！G2000好耐喎，佢喺呢一個鋪呢度。哇！全部都做緊清貨大特賣。嗱，呢間百貨公司咧，真係好似冇乜點樣大變動咁樣喎。因為我以前咧，我喺北角大嘅，細個都喺北角區，咁都好熟悉下噶啦呢度嘅環境。咁好似時光倒流咁樣喎，同以前差唔多咁樣。好，咁我哋哇，想上去都，而家已經開始開始裝修緊喎，即係淨係得地下呢一層淨係得地下呢一層可以喎，因為1樓到3樓咧都裝修緊喎，淨係得地下呢一層仍然營業。哇！咁真係幾抵喎呢啲嘢嗱，59蚊有件 T 恤啦。哇 ，Columbia 呢度做緊特價喎，500幾蚊有對呢啲咩爬山鞋。不過當然啦，啲款又唔係最新嘅。嗱，呢度咧就賣嗰啲瓷器嗰啲啊，杯碟嗰啲。哇 ！G2000 呢度做緊特價喎，不過啲款應該就唔係新嗰啲嚟㗎啦。哇！啲貨都執晒出嚟啊！嗱，見到嗱，咁好快同大家行咗一圈啦。因為咧佢1樓至3樓咧都封咗啦，已經開始開波維修緊㗎啦，冇得行。咁係睇地下呢度嘅，全部都做緊特價。哇！呢啲真係好似70、80年代嗰陣時嗰啲，哇！1折2折，差唔多送俾你咁滯喎。哇！呢度呢間咩嚟㗎？呢間Baleno，Baleno 都哇！呢度59蚊，59蚊一件 T 恤，哇！真係清貨大減價喎。好，咁咧
嗱，都好快咁同大家睇行咗個圈啦，喺呢一個新都城百貨嗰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第二站啦，華豐國貨嗰度睇睇啦。過條馬路就係啦，華豐國貨。你見到佢都圍晒板啊，圍晒綠網啦。呢度咧而家已經進行緊呢個維修嘅裝修嘅。好，但係佢係照常營業嘅。咁我哋咧入去睇睇啦。好，哇！入咗嚟呢度第一層咧，賣嗰啲咩酒啊、參茸海味嗰啲。呢度全部寫晒特價噶啦，裝修清貨。係啊，呢度賣嗰啲藥材嗰啲咁樣，茶葉啊嗰啲。呢度都有啲玉器賣嘅，呢個係樓下嗰層。好，咁我哋上去上邊嗰層睇下啦。呢度話要行樓梯，冇 lift 嘅喎。好啦，照行啦。好，上到嚟2樓，哇！真係時光倒流咁啊！哇！呢啲文化恤，真係都唔知咩年代啊！呢啲呢一辣都係賣嗰啲衫啊啲。呢度賣嗰啲瓷器嗰啲。呢啲瓷器嗰啲喺呢度。原來呢度有 lift 上嘅。好，咁嗱，呢一辣都係賣嗰啲服裝嗰啲。哇！呢啲真係有一定歷史啊！呢啲衫啊嗰啲真係冇翻咁上下年紀啊，真係都襯唔起嗰件衫啊！呢度有呢啲有啲睡衣啊，呢度大家唔知有冇着過啊？呢啲睡衣呢啲就係女裝。仲有啲羊毛衫。哇！呢啲暖啊，哇！不過唔平喎，呢啲1000幾人一件喎，你睇下。哇！1600幾一件，1300幾一件，呢啲唔平喎，呢啲。好，咁我哋行去睇下唔知有冇3樓啊？我哋去睇下先。好，呢度仲有一層。哇！呢度賣嗰啲棉被嗰啲。呢一辣就賣啲棉被喎，都係2樓。仲有啲啲暖水壺，大家唔知有冇見過呢啲咩駱駝乜嗰啲駱駝牌。以前咧70年代好興呢啲暖水壺，個膽好似係玻璃咁嘛，一跌就爛嘅。不過仲有啲棉胎嗰啲。呢度又有啲賣嗰體育用品，乒乓波板啊嗰啲。原來上邊3樓嗰度咧，而家已經封咗裝修啦，冇開到。咁咧就而家得2層啫，地下同埋2樓。好，咁咧好快咁同大家又行咗個圈啦。係咪有啲真係時光倒流，重返70、80年代嘅感覺啊？咁咧呢啲百貨公司咧，即係好明顯咧，佢賣嗰啲貨咧就未必啱而家大部分人嘅口味啦。不過咧就佢始終有佢一定嘅價值嘅。有一啲譬如話上咗年紀嗰啲朋友啦，或者中年老年嗰啲朋友咧，其實咧呢度啲貨品咧都勾起佢哋好多嘅回憶嘅，包括我自己。咁所以咧，我趁佢未裝修或者未清拆之前咧，我抽時間咧都會再嚟咧呢度懷念一下嘅。好，咁咧今日咧就嚟呢一個新都城同埋華豐嘅探店咧，就睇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咧中意呢條片啦。咁記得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。
同埋訂閱我個頻道啊。咁大家咧，如果有啲咩意見啊，亦都可以留言俾我㗎。咁我真係好非常之重視大家嘅意見嘅。因為我都希望可以改進啊嘛。希望可以令到我拍啲片咧更加啱大家嘅口味。好，咁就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